去到佢個耳邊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係有少少阿 P 姐嘅。阿 B 姐阿 P 姐啊，同埋同埋呢係阿 P 姐咁，同埋呢一隻歌，我覺得係好Vibration另外一種新嘅嘗試嚟嘅。咁樣咯，拍子啊，無論唱腔啊咁樣，亦都係一隻可一不可再嘅歌嚟嘅。係啊，好易放嘅呢隻歌。已經想喊啦。係啊，你最佳嘅黃金組合係邊個啊？唔係少爺尖啩？會唔會二黃啊？都唔係嘅，同唔同人嘅合作咧，有唔同嘅火花㗎。好行啊！係啊，真嘅。我先嘅同啲天女夾咧，哇幾好喎！正喎。但我同阿 Yuki 夾咧，又幾好喎。鹹濕佬。好，聽我呢首啦。耳靚湯，多謝晒何兆基。拜。累了嗎？事太多，工作吧。用怒火燉靚湯，可以下火嗎？身邊子女通通太煩，供他出國讀書嗎？恨你的伴侶嗎？散了吧，但我可入替嗎？跟你同屋嗎？當然知道，與我結婚